各位弟兄姊妹平安。我有啲道具喎，今日大家見唔見到呢個咩嘢？菜，邊個拎翻嚟㗎？哦，Nancy 拎翻嚟嘅。嗱，我遮住嚟做道具先啦嚇。哦，啲菜原來我哋弟兄姊妹自己種㗎係嘛？哦，種咗幾耐啊？人哋種送俾我。哦，即係人哋種嘅。哦，所以都係種嘅。咁咧就係話咧，哇！呢隻係咩菜啊？呢隻禾菜啊，香麥菜，係叫北菜。咩菜話？北菜，香麥菜啊，廣東話嚟㗎係嘛？個麥字喎。口字邊有個麥？哦，麥。OK， 嗱，各位弟兄姊妹，你又識到樣嘢咯喎嚇。咁呢個咧，點解我即刻拎出嚟咧？就係同我今日做嘅PowerPoint咧係好相似。嗱，上一次咧就分享完，我哋有一個叫做耕種神學，係邊個比喻出嚟啊？記唔記得啊？係啦，撒種比喻。咁啊，今日其實係撒種比喻嘅延續篇。我睇下咧，去唔去到個係得。嗱，上一次咧，當我哋提到話耶穌咧，就用許多嘅比喻教導咗眾人。咁喺教導嘅時候咧，耶穌就同佢哋講一段説話啦。咁講咗邊幾個比喻咧？其實就係講撒種比喻，然之後仲有3個比喻嘅。咁我哋今日咧會集中講接住嗰一個。我先咧簡單講一講嗰個比喻係乜。嗱，頭先講到啦嚇 Karen 都答到，係講撒種嘅比喻，就係講到咧，如果咧你想收割得好，你想有結果，你想有收成，咁咧就要喺好土裏邊，就係人聽得到咧，人聽得到喎。領受咗，然之後咧就結果實，有30倍，有60倍，有100倍。每一個種嘢嘅人都肯定係想有收成嘅。咁當馬可福音4章20節講完，緊接住係咩咧？就係講到呢一節開始，就係今日話我哋想集中思考嘅呢一個，可能係大家都好熟悉嘅比喻。不過今日咧又有新朋友嚟咧，咁咧佢之前都比較少返教會嘅，所以咧可能你未必聽過。我將會講啲背景嚇，你就會明白多啲嘅。咁咧4章21節咁樣講，佢話咧耶穌又對他們說：人拿燈來，豈是要放在斗底下、床底下，唔放喺燈台上嗎？佢話咧，因為咧掩藏嘅事咧，沒有不顯出來的；隱瞞嘅事咧，亦都沒有不露出來的。有耳可聽的就應當聽。跟住又講到耶穌，佢話咧：你哋咧所聽嘅要留心，你哋用什麼量器量給人，也必用什麼量器量給你們，並且要多給你們。因為有嘅還要給他，冇嘅連他所有的也要奪去。嗱，呢個比喻講完嘅咯喎，幾節嘅聖經。大家如果基督徒嘅弟兄姊妹係咪都聽過？聽過嗬？係咪都好熟悉啊？都熟悉嗬？小生聽岌頭好熟悉喎，係嘛？咁我試下考下你咯喎，好驚喎！即刻講笑啫。咁咧就當我咧呢個禮拜咧，我一路再預備我篇講道嘅時候咧，我就問咗個年青人，我話：你再一次睇呢個關於燈嘅比喻，你睇下有冇唔明啊？咁開頭。佢都即刻話好啊，我睇啦咁樣。咁啊轉頭咧，佢就覆咗我呢一個答案，即係佢嘅答法就喺 WhatsApp 嗰度。佢話大概都明嘅，但係想知道所謂掩藏嘅事、隱瞞嘅事喺嗰度嚟講，即係耶穌嗰個比喻係唔係一定係話係唔好嘅嘢咧？你明唔明佢個問題啊？明我嗬？咁大家嗱，你又即刻可以諗下咯喎！我哋喺嘗試去思考呢個比喻嘅時候，我都會回答到呢個問題，所以我叫佢咧記得咧聽呢篇道，就係我回應你究竟掩藏嘅事，究竟隱瞞嘅事係咪一定講緊唔好嘅事咧？嗱，你唔使答我住喎，我見到好多人皺眉喎，好似唔敢表態咁喎嚇。咁我哋諗一諗咯喎。好啦。咁而家我咧進入去好想咧用呢半個鐘頭8個字嘅時間咧，同大家去集中思考下呢一段好熟悉嘅經文，但係其實裏邊你係咪真係明得晒咧？同埋我哋係點樣應用呢一段經文咧？耶穌又對佢哋話：人拿燈嚟，攞盞燈嚟啦，咁
豈係要放喺斗底下、床底下，唔放喺燈台上咧？咁原來咧，當時咧啲人做翻啲研究咧，佢話大約耶穌當時嘅時代咧，即係第一世紀咧，就係類似呢啲嘅油燈嘅。咁咧特別咧係屋企用嘅時候咧，就用呢啲油燈噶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咧而咧你見到右下角咧就係呂振中譯本。一陣會同你講少少咧關於唔同譯本咧，原來有分別嘅喎。嗱，譬如咧我哋教會咧用開嘅咧一般咧都係叫和合本啦。咁但係和合本咧又有叫新標點和合本，又有咧我用緊呢一本咧，因為我老花啊已經，我用大字版嚇。咁大字版就和合本修訂版，因為咧和合本咧第一版寫嘅時期啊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幾時開始寫啊？即係翻譯咗第一本和合本啊，幾多年前到啊？20年？唔知，好嘢啊！有100年噶啦，超過100年。所以100年之前咧，就已經翻譯咗第一次嘅聖經。然之後咧，我哋不斷咧有唔同嘅考古出現，有唔同咧對文學嘅認識，有唔同對背景嘅認識咧，跟住一路去有啲嘅修改。所以咧就而家和合本咧都有一本叫做修訂版。咁其中一位咧呂振中博士咧，佢就係用原文去直譯咗聖經。佢嘅重點係個原文。咁咧，有時你發覺，如果你睇呂振中譯本咧，你話咦，好似有啲唔通順，有啲甩咳嘅咁。咁就因為咧，佢好想保留咗原文，無論佢係譯希伯來文或者希臘文，佢想保留嗰個原汁原味。你睇下點樣譯呢段？佢話耶穌對他們說：燈來了，又咁得意嘅，燈自己有腳嘅咩？你一陣入嚟嘅時候，佢話燈來了咁樣。點解咁樣咧？原來佢睇原文嘅時候咧，呢個係真係一個主詞主語，係佢會自己嚟喎。你話燈點樣會自己嚟咧？燈或者光喺聖經裏邊預表啲乜咧？喺約翰福音8章12節嗰度話，佢話耶穌又對眾人說：我是世界的光。耶穌自己就係嗰個世界嘅光。所以話當佢譯嘅時候，當有解經學家佢話呢一個燈來了，其實耶穌有可能係講到佢自己就係嗰個光，而事實上係嚟到呢個世界，佢話跟從我嘅就唔會喺黑暗裏走，必要得着生命嘅光。一陣會講，原來我哋基督徒本身係光嚟嘅。一陣會講多啲。好啦，講完頭先嗰節，有一節未完喎。我哋知道燈係點，但係大家知唔知咩叫做斗咧？有冇人知？小生，你話好熟呢段經文嗰次有啲見識喎，唔怪之係我哋主日學嘅導師啊嚇。咁大家知唔知係咩啊？你就好熟嘅喎。所以有時咧，即係咧，我就係好想有個心意，就同大家一齊咧掘本聖經深一啲。我哋好多時好多比我哋嗰個真好熟㗎啦，燈啊嘛，我唔好放喺斗底下啊嘛，唔好放喺床底下啊嘛。哇！我哋講到好熟㗎，但跟住一問你咩叫斗啊？跟住翻去問女傳道啦。原來我哋唔知㗎喎，但係耶穌一定唔會講啲無關痛癢嘅嘢嘅。耶穌講得聖經講得馬可記錄得，一定係重要嘅。咁咩叫斗底下咧？跟住再問大家，點解又要講斗，又要講床咧？我唔知你以前有冇問過呢啲嘅問題。如果冇問過，可能真係掘得唔夠深。呢一句嘢大家識唔識啊？我太太實識啦，中文老師嚇。陶淵明歸園田居，講佢想翻屋企耕田，想辭職。因為話說咧，佢就咧要去一笪地方，類似述職咁啦，就去見當地嘅大官。但係大官個手下咧又想見陶淵明，咁啊結果咧就陶淵明本來唔想去噶啦，但係都去啦。咁點知去到咧，咁啊要着嗰啲服噶嘛，咁仲要佢咧，因為如果見到高級過去啲要點啊？係啦，要下跪喎。咁下跪嘅時候咧，佢就唔肯，跟住就話辭職嚇，寫封我唔知有冇寫信嘅咧嗰陣時嚇，咁啊辭職，跟住咧就自己寫咗呢句嘢，然之後就話翻鄉下耕田。佢就話吾樂塵網中，一去30年，飢了戀舊林。詞如思故淵。點解我會引述呢一段咧？原來佢講咗一句説話，大家應該識嘅。有冇見過啊？不能為5斗米折腰。好啦，咁即係咩啊？
個斗即係咩啊？係啦，個斗就係個量器喎。原來5斗米，即係冇理由為咗5斗米，我就要去向住你彎腰嘅咁。跟住就寫咗呢句嘢啊！呢句唔係辭職信嗰句嚟㗎，係嘛？咁原來5斗米，5斗米有幾多咧？越嚟越深係嘛？5斗米咧，嗱，一斗咧應該係10升嘅，10個 lit 啊，10 lit 米而家唔知幾錢咧？嗬，原來嗰時人工唔知低唔低咧？嗱，我想你記得個斗，因為如果我哋明唔到個斗咧，對你跟住理解段經文咧，你會失咗啲味道，或者咧耶穌想講嗰啲神髓。好啦，原來斗咧其中一個就係咁嘅嚇，啲歷史研究到咧就係一個容器咯，咁然之後量咯，5斗，即係你當咧等於10 lit 嘅米裝到嘅呢一個兜咁樣，咁呢個原來就係斗啦。好啦，未解完喎，繼續落去。頭先講話斗底下、床底下，原來咧英文聖經咧佢就更加明白唔到耶穌個神髓點解咧？嗱，我好多時咧我都會讚賞英文聖經，但係咧我發現3個譯本咧都譯唔到最準確和合本譯嘅意思。例如 NIV 咧就係我哋睇得好多嘅英文譯本啦，佢做咩咧？佢就叫做 bowl， 即係個碗，佢譯咗做碗喎。好啦，咁跟住咧 message， 佢譯咗做水缸或者係水盤。咁而咧 NASB 咧佢就做 basket。嗱，呢3個都冇錯嘅。都係呢一個原文嘅意思，但係中文聖經其中一個咧，我都可以鼓勵大家，因為上網睇咧都係免費嘅，就叫環球聖經新譯本。佢譯做咩咧？佢就最穩陣啦。佢話耶穌又對他們說：燈難道是拿來放在量器底下咩？嗱，佢就譯得最穩陣啦，你可以話，因為譯到個神髓就係個量器。所以就算你唔知道個斗係乜，但係你話耶穌嗰陣時唔會有斗啫。耶穌唔會有斗，不過因為100年前當譯做中文嘅時候，佢要弟兄姊妹明白耶穌講緊嗰段聖經，佢就係講一個佢哋日日都用緊嘅量器，所以一講佢就明啦。你明到呢個量器咧，你就明到之後耶穌點解講某一節嘅聖經喺呢個比喻上邊。呢個咧就叫 modios， 就係希臘文嗰個字嚟嘅。個英文咧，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啦？喺度 bushel 啦 ，bushel 大家知唔知係乜嘢啊？嗰人喺外國嚟啦，你哋知多啲啦嚇。咁咧 perk 又係咩咧？嗱，如果你哋咧50年代你出咗世咧呢個歌劇咧有首歌咧就叫做 Bushel and Perk 你一聽就知噶啦，好輕快嘅音樂嚇。好啦，呢個 modios 咧，嗱，你睇最右邊喎，呢個就係耶穌當日講一段經文，佢用嗰個原文 modios 呢個字，原來就係講緊 bushel 一個 size 咧，原來記住個斗。同呢個 bushel 都係量乾貨嘅，所以佢話 dry fruits， 特別好多時係量 grain 嘅嚇。咁原來呢個一個 modios 咧就係等於7.5 lit， 即係細少少，但係佢哋嘅功能一樣，都係愛嚟做量度嘅。嗱，大家記住量度、量器呢個關鍵字咯。好啦，大家睇一睇大約咧。原來咧一個嘅bushel 即係7 lit 嗰個就係咁啦，有半個啦。咁咧 pecker 就係再細啲啦。好啦，咁咧其實而家有時都有用嘅喎。你去到啲咧，即係啲見到啲人買賣咧，原來都係咁樣一個做買賣。好啦，呢節明晒未咧？開始驚驚地咧，大家係嘛？嗱，個燈點樣？嗱，耶穌呢段説話咧，你會覺得，個個都知啦，冇理由我哋啱啱有弟兄好啦，幫我哋換咗新嘅射燈，冇啦，換咗張新嘅射燈，弟兄就識擺上去，唔通我話唔該幫我安喺個琴底啊，照住阿 Frida 隻腳啊咁樣嚇，咁都叫做有啲功能喎。但係如果你話就咁揾個籃吸住，你一聽就話梗係啦，我夠知啦，後邊嗰幾個小朋友都知啦。咁即耶穌仲要講咧？如果真係個個都知，係咪有啲嘢我哋做唔到，或者話明知都唔做咧？繼續咯，又係呢段經文。今日我哋淨係識一節經文咧，個應用已經可以影響你一生，可以話。我陣話俾你知點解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當時咧，如果你去到聖地咧，
你就會去可以幫我啱啱呢度熄一熄燈先，唔該啊 Jack。係啦，睇清楚啲，就係你去到聖地嘅時候咧，就有個村啦。咁咧佢就話模仿咗咧，嘗試還原當時耶穌時代咧，究竟咧佢哋啲屋係點嘅。嗱，而家咧睇你啲眼力去到邊啦？你估嗰盞油燈擺喺邊嘅咧？可以，因為可以全螢幕俾屋企嘅朋友睇，已經係啦，果然醒啊！喺邊啊？再近啲就係喺最右上角啦。即係話你個燈就拎翻入屋，咁耶穌就冇理由擺喺床下底啊！真係正式廣東話，係咪？咁你一定要擺喺最高嘅地方。咁有機會先請教阿 Sir 啦。點解光咧喺上邊又會發散啲啦？喺下邊又冇咁光啦？咁樣好啦，可以開翻燈啦，唔該。唔該晒啊！好，咁既然斗底下、床底下，我哋明啦。但係仲有一個問題未解決，點解又會講斗，又會講床咧？繼續睇埋落去先咯。佢係因為掩藏嘅事沒有不顯出來的，隱瞞嘅事也沒有不露出來的，有耳可聽的就應當聽。嗱，呢個當你接收嘅時候，究竟係咪淨係講唔好嘅嘢咧？會唔會有機會講好嘅嘢咧？而你一路讀嘅時候，你一路嗰個嘅印象理解又係點咧？耶穌繼續講，又說你哋所聽嘅要留心。嗱，咁短嘅比喻已經強調咗至少2次，就係要留心，就係要聽，證明就未必係我哋所想象中嘅我夠知啦嗰啲嘢。佢又說你哋所聽嘅要留心，留心啲咩咧？你哋用乜嘢量器量俾人，也必用什麼量器量給你們，並且要多給你們。嗱，呢段說話其實係一個應許，係一個好好嘅事情。耶穌想我哋知道，原來點解頭先我話一定要解到耶穌嗰個講量器嗰個字，因為耶穌跟住原來個總結就係講你點樣做。你點樣量嘢俾人？如果你想有多啲嘅話，你用乜嘢量器量俾人？你點量俾人？一講到量器，一講到話祝福俾更大嘅你咧，我想你諗起路加福音呢一段好傳神，又有講斗，又有講祝福嘅。點祝福法咧？原來佢話你哋要俾人，就必有俾你哋嘅，並且用10足嘅升斗。嗱，頭先有講啦，佢用翻斗呢個觀念，即係話你去俾人嘅時候，就會有10足嘅連搖帶按。嗱，中文呢個好傳神。咩叫連搖帶按啊？就又會熬下。大家有冇試過倒嘢落你嗰個叫做咩啊？即係缸係啦，倒嘢落啦。咁你想倒多啲，咁你會熬佢，咁啊轉咗實啲啦。然之後如果你再壓埋，仲有咩叫上尖下流啊？或者會有幅。即係流瀉咗落個地下，落到你個懷裏邊。佢話因為你哋呢度再講一次喎。佢話因為你哋用乜嘢量器量俾人，亦都必用乜嘢量器量俾你哋。嗱，我哋好多時買嘢咧，你都係想人哋點啊？其實量多啲俾你啦。你唔會話夠啦咁樣噶嘛？你唔會話重得滯啊，我唔想拎啊咁啊。你唔會噶嘛？你仲會睇住佢夠未啊？夠未啊？就係咁。咁我記得好耐以前10幾年前，我喺中文大學讀緊神學嘅時候，咁我哋有個 canteen，咁我買燒味，我排隊咯買咯。咁可能我唔靚仔啦，跟住咧你哋成日都話靚女靚仔嗰啲啊，俾隻燒鵝俾你噶嘛，係嘛咁咧我一去到攞一碟嘢翻嚟，哇，甩皮甩骨嘅，嗰個鴨咧得塊皮嘅啫，跟住個叉燒咧又唔知乾真得好細嚿。咁我點咧？咁大家一睇就知我好單純啦，係咪？咁我又好恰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同佢講，我真係同佢講啊！我拎翻去，我話師傅啊，呢碟嘢如果俾你，你點啊？佢唔會攞把刀斬我嘅係嘛？我都好溫柔噶嘛，我人係咪？我真係咁溫柔。我師傅啊，如果咧呢碟嘢你攞咗，你會點啊？咁樣佢話得，我仔等陣咁樣，哇！跟住全部打碟俾我。有時呢個。即係有時就係其實將心比己啫嘛，係咪啊？你啊成日想人哋賜多啲俾你，但係你分人嘅時候咧，你就唔係攞個斗俾人，你係想人哋俾個斗你，仲要係瀉晒嘅。但係你自己咧
就唔知攞個樽仔係嘛，仲要倒少少咁樣係嘛？你倒俾人啊，你又唔係咁倒喎。但係耶穌就話：你咁樣做，你會可能覺得蝕底，但係喺上帝嘅眼中，喺耶穌嘅眼中，你有好多嘅祝福，多到你估唔到嘅，可以係咁，一倒上尖下流，一路倒到瀉，甚至聖經話甚至無處可容，係咪？如果你願意奉獻俾上帝，跟住可以祝福你，甚至無處可容，哇！呢個幾大嘅祝福啊！好啦，我哋開始嚟到應用嘅部分，因為我好想同大家，我哋聖經嘅知識可能聽好多，頭先我講嗰啲可能你已經知道，比我知得更多，但係個關鍵係呢段經文同我哋有冇影響呢？同你行事為人有冇改變呢？如果冇嘅話，即係聖經你一路都冇應用到，你得個聽字，你行唔到出嚟。聖經都話我哋聽道要行道，但係點樣行呢篇道呢？回應翻呢個年輕人嘅問題，原來喺路加福音9章45節，佢話門徒卻不明白這話，其中嘅意思對他們隱藏着，使他們不能明白，他們也不敢問這話嘅意思。如果你睇翻個背景咧，呢度耶穌大概係第二次去講佢會要去死，要去上十字架，將來要復活。但係嗰陣時佢同門徒講，門徒唔明啊。但係嗰一刻係未係時候，所以聖經呢度形容路加醫生話佢隱藏咗一啲嘢唔講住，因為呢一刻佢覺得未需要，或者呢一刻講你未必明白。仲有一度馬太福音13章35節嗰度講，佢話這是要應驗先知所講嘅話，我要開口說比喻，說出從創世以來所隱藏嘅事。原來一開始創世之後有啲嘅事情，你睇舊約聖經嘅時候，有時係冇講到嘅，上帝係冇講到冇回答，但係呢度一早已經講到話有個人有一天要開口說比喻，由創世以嚟嘅事所隱藏嘅事都要讓人知道，呢個咪就係耶穌基督咯。耶穌咪開始好似我哋今日咁，佢用唔同嘅比喻去教導眾人。仲有一個馬太福音6章3至4節，佢話你施捨嘅時候，唔好讓左手知道右手所做嘅，好使你隱秘地施捨，你父在隱密中察看，必然賞賜你。原來有時我哋做咗好嘅事情，呢度就一個誇張嘅語法就話，我哋點會左手唔俾右手知，右手唔俾左手知呢？呢個只不過好想強調嘅意思就係話，唔好俾人知，唔使俾人知，因為你越暗中幫人，你父亦都會喺隱密中去知道，上帝係知道嘅，必然會賞賜你。所以我引述咗呢幾段經文，已經回答咗嗰年輕人嘅問題，就係唔一定係唔好嘅，可以係好嘅。有啲嘢你覺得點解我做咗冇人知㗎？可能我哋有時都會埋怨，我做得咁辛苦，冇人知嘅，唔使擔心，上帝知嘅。或者另一個講法就係話，我做得咁衰，冇人知嘅，但係你都唔使擔心，一定知，上帝會知道你做緊啲乜嘢。你想唔想有呢個嘅祝福呢？最後講埋斗底下同埋床底下，點解會分別講兩個咁唔同嘅嘢呢？唔知你有冇諗過呢？呢個又好似唔係強調，唔係由床底去強調個斗底，斗底同床底係兩樣嘢嚟㗎。點解耶穌要咁樣強調呢？俾個 tips 大家。幾時大家會用斗㗎？就係量嘢咯，係咪啊？幾時要量嘢啊？係啦，買嘢嘅時候咯。大家有冇試過俾人呃秤啊？冇理由嘅，你咁精明嚇！我記得嗰次咧，阿小生你買魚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象拔蚌係嘛？象拔蚌咁跟住咧，去到某超級市場啦咁樣，跟住咧，然之後咧，嗰個人咧猛咁拎出邊嗰啲俾佢。跟住唔得，你把聲好聽好多嘅係咪？我要裏邊嗰啲咁樣，跟住又唔知點樣咧，啲水咧又唔可以咧。如果多水咪叫咩啊？重稱啦啊！果然係咁啊，重稱咗啦咁樣啊，唔要咁多水咁樣。呢啲磅咧，嗱，如果大家喺香港長大咧，有機會見過。我7、8年前翻去大埔咧，即係翻香港嘅時候咧，
咁咧我就一出街市，我覺得點解咁得意嘅？見到類似呢個唔係呢個唔係大埔嘅，另一個街市嚟嘅。咁喺大埔街市一出咧，就有個磅喺度嘅喎。我嚟做咩㗎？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叫公正磅啊，即係等你磅下。即係咩啊？即係如果你因為成日都話個個都有時啲人就會覺得人哋呃秤㗎嘛，咁啲多嘅又話1斤咁樣係嘛？你試下你磅啊咁樣，佢磅就真係1斤喎。但係佢哋有好多方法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咧佢就你唔信啊？咁你就擺喺出邊個公正磅啦咁樣。咁呢個有個意思就係話你唔信啊？咁你試下磅啦。另一個意思係做咩？我就覺得佢同晒所有相反講啊。講乜嘢啊？你唔好以為人哋唔知你俾咗幾多人，人哋一出門口就知啦。咁可能有少少阻嚇性，唔知道。但係當我再讀呢段經文嘅時候，我想再掘深啲嘅時候，點解會有兩個咧？嗱，好坦白講，以前嗰幾十年做基督徒咧，我都冇諗過點解要擺兩個。但係我一諗，今次就係話，咦，斗底可能就係幾時用斗啊？就係當買賣嘅時候，因為你喺聖經裏邊，你睇到好多時啲場景咧，耶穌都係去到市集嗰度，會同人傾偈，做城市宣教，做職場宣教。咁變咗佢講呢啲，你就明啦。嗱，你所有做生意嘅，你要用誠實嘅方法嚟到俾人。第一，個燈喺度㗎，個燈喺度。如果你真係想擺喺斗底下嘅咧，咁即係其中一個可能嘅解釋係咩啊？即係你想出蠱惑。嗱，呢個係我自己嘅亮光嚟嘅啫。但突然間好似提醒咗我，係喎，你唔好以為人哋唔知喎。你可能喺呢行好耐，識好多蠱惑嘢，你可能呃到人，當然你呃唔到自己，但係你呃唔到上帝，因為上帝嘅光喺度，你冇理由收埋喺個斗底下，冇理由收埋喺個容器底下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即係你個企圖未必好。你一係就可以話係蠢啦，你有盞燈又點又油都要錢噶嘛，咁你冇理由唔用佢噶嘛。咁一個可能你係蠢，一個可能你係全心詐騙。呢個係喺生意上邊，喺買賣上邊，佢會提大家。咁喺床底下有咩意思咧？我諗到就係話，當你個燈喺床，你要照亮全家。而我哋基督徒係光嚟嘅。究竟我哋喺我哋嘅屋企，喺我哋嘅教會，我哋做唔做到嗰個角色？再反思就係，好多牧者同埋解經家都話，如果光唔係，如果我哋真係光嚟嘅，聖經話，我哋係光嘅話，究竟我哋有冇發光？有冇照喺人前？上帝俾咗你哋唔同嘅恩賜。頭先同新朋友講話，我哋牧恩好多叻人。你有冇用你啲恩賜？我哋好多新朋友，你哋有冇用你嘅恩賜？我哋好多唔同教會嘅弟兄姊妹喺度，你哋有冇發光？馬太福音5章16節，佢話：你哋嘅光也當這樣照在人前。即係耶穌話：我就係光啦，我嚟到呢個世界就冇黑暗。但係你哋啊，所有信佢嘅基督徒，你哋嘅光也當這樣照在人前。我成日都口快快，亦都係以前聽咗好多牧者講，我又講一路講嘅時候咧，我講到唔覺我錯咗。但係咧，好多謝阿李傳道咧，佢有一兩次都提我嘅。佢話：李傳道啊，有少少你可以改善嘅咁。佢提我咩咧？我成日都話我哋要咩啊？做鹽做光。其實我哋唔係要做啊，我哋係啊。即係你做嘅意思，好似係你要去特登去做嗰樣嘢出嚟，係嘛？但係原來聖經好好俾我哋就係，我哋本身就係光啊！你唔係做唔做嘅問題啊，你係發唔發嘅問題啊！而家你係有幾光嘅問題，你係咪能夠叫他們看見你們嘅好行為？所以我哋做基督徒從來都唔應該收收埋埋，有好嘅行為要係俾人知，要係能夠做到見證，因為你最終唔係榮耀自己，最終係榮耀歸俾天上嘅父。呢個係好關鍵。
所以呢個已經係唔係做同唔做啊，係你係啊。究竟你係成點啫？究竟你做唔做到呢樣嘢？叫唔信嘅人，叫其他人看見你哋嘅好行為，然之後將榮耀歸俾天上嘅父。究竟點樣可以做到發亮、發光、發光發亮嘅平台呢？點樣可以做呢？嗱，我想你有兩個觀念。第一就係我哋自己本身係一個平台，因為我哋每人都係光嚟嘅，你靠唔到人哋。我哋自己係，我哋嘅教會肯定係啦。上帝俾到我哋有呢個平台，我哋點樣做？我好想我哋之前有分享過，就係我哋帶住教會一家係 one church 嘅啫。呢度嗰次我講完之後，冇一個人反對我，因為聖經講噶嘛，耶穌就係得一個，係咪？係基督嘅身體，教會就係保羅講。我哋呢個平台，我可以做證，我哋做到彼此相愛，我哋可以彼此包容。點做呢？我要分享唔同嘅見證喺最後呢10分鐘。其實講唔晒嘅，我講一部分俾大家知道。當上帝俾咗牧恩堂我哋好好嘅地方，係嘛？樓上樓下左右加埋9000尺地方，有咁多地方，上帝俾我哋嘅。有一班嘅弟兄姊妹，10幾個弟兄姊妹堅持住唔放棄，其實好難嘅。堅持住，特別係 Covid 呢段時候。教會重要嘅係要有你哋每一個，所以話實體崇拜，你哋每一個人就係話我哋冇浪費到上帝俾我哋嘅地土。溫哥華樓市貴唔貴啊？貴啊，係咪啊？但可能好多教會我哋都未用得好好㗎，我哋已經用多咗啦。但我研究香港好多教會嘅時候，有成7成定8成係1至日淨係用1日，其他唔用噶啦，好嘥地方嘅。我哋點樣善用上帝俾我哋嘅實體嘅嘢呢？呢啲係實體嚟嘅，呢啲係實體嚟嘅。你坐喺嗰啲係好靚嘅實木嚟嘅。另外，上帝俾我哋有小朋友。我哋點樣去將每一個生命教養孩童，使佢走當行嘅路，就係到老都不偏離。我哋點樣用上帝俾我哋，竟然間可以接觸到唔同嘅小朋友，我哋有唔同嘅導師，而家輪流緊已經有3個兒童嘅導師喺度。我哋點樣去配合上帝，讓佢哋成長呢？呢個係實體嚟嘅。上帝俾我哋能夠入到護理院，同到20-30個院友，仲有識廣東話嘅同事。呢間護理院等咗2年，揾唔到可以能夠講廣東話、普通話嘅教會。我哋好感恩上帝俾咗呢個機會我哋點樣做？好感恩就係話上次10幾位弟兄姊妹願意侍奉，今次有差唔多係20個啦。有啲新嘅弟兄姊妹願意一齊參與，好感恩。因為呢個就係一個侍奉嘅平台，侍奉係要學嘅，生命係要成長嘅。你唔學、你唔試、你唔錯，係唔會成長嘅。我哋好感恩上次有姊妹幫我哋去做見證。當姊妹做見證嘅時候，下邊嗰幅左手邊嗰個叫 Sunshine， 佢係正主協會嘅同工嚟嘅。佢同我哋做見證，講佢媽媽點樣喺年老嘅時候信耶穌，點樣完全唔識字，後來哇識得唱詩歌，一齊睇聖經。佢同我哋分享見證。我哋執事 Irene 幫我哋做普通話嘅翻譯。嚟緊呢一次有阿達芝幫我哋分享佢喺癌症上邊點樣經歷上帝。有阿 Gigi 師母幫我哋嚟到去做翻譯。我哋有唔同嘅弟兄姊妹喺個平台裏邊，我哋要侍奉上帝，我哋要學習點樣去將上帝俾我哋嘅平台去發光、去發亮。同樣，我哋除咗實體，我哋仲有而家成日都要講嘅新常態，就叫咩啊 ？Hybrid， 即係你哋嗰架車咧，咩叫 hybrid 啊？有電有油，可以運用得更加配合。上帝俾我哋一個能夠做到 hybrid 嘅平台，就係我哋而家喺度分享，跟住而家有幾十位弟兄姊妹同我哋睇緊直播，之後有唔同嘅弟兄姊妹同我哋睇錄播。上帝俾我哋唔同嘅天使嚟到，有好多唔同嘅器材，但係淨係有器材係唔夠嘅。
我哋要有侍奉人員。呢塊係一塊田嚟嘅，呢塊係一塊 global 全世界都接觸到嘅一塊 hybrid 嘅田，係上帝俾咗我哋。我哋點樣用？我哋感恩一路有唔同嘅弟兄姊妹嚟到我哋當中。我哋感恩就係話，其實我同執事商量就係話，其實我做緊一個實驗啊。咩實驗啊？我做緊一個真係落實乜嘢叫做 One Church 嘅實驗，就係冇宗派、冇階層，然之後一齊侍奉。當有弟兄姊妹知道我哋有呢個咁好嘅平台嘅時候，有姊妹係打電話同我講，佢話：哎呀，呂傳道啊，我可唔可以嚟到跟阿 Sir 學嘢啊？因為我喺自己教會咧，都係用呢啲，但係我見到你哋個平台，我好想跟阿 Sir 學下。我知道阿 Sir 好有經驗，我話你咪嚟咯。跟住佢一個月都會嚟1-2次去幫手。嚟緊911嗰個崇拜，佢都會嚟幫手。嚟 One Church 咯。唔怕㗎，你咪學咗嘢，然之後你咪翻嚟祝福翻你自己教會咯。但係同樣你又可以祝福我哋，點解唔可以？我哋今日有2個新朋友，唔知2-3個禮拜之前，我接咗佢落機，跟住星期日佢就翻咗嚟，一齊去學習。今日佢9:41已經翻到嚟啦。個新朋友連續嚟咗幾次啦，佢落機到而家未停過。佢話：我想學嘢。我話其實我哋都需要你，因為喺911嘅時候嗰個禮拜啊，即係嚟緊嘅9月11號，我哋會去到 Kelowna 嘅教會去幫佢去侍奉帶一次嘅音樂崇拜，就係將上次嗰個音樂崇拜重做一次，去祝福內陸嘅教會。嗰次我哋原本得一個 team 嘅啫，冇 A、B 嘅，原本得一個 team。跟住咧，我哋話我啦、阿 May 啦、Matthew 仔啦、阿 Sir 啦，同埋嗰次唱詩嘅所有弟兄姊妹，我哋會入咗去。跟住 Irene 執事話：咁我哋呢度點算啊？嗱，喺嗰一刻咧，我都唔係好識答佢嘅。我話繼續祈禱。跟住開始人慢慢多，跟住開始阿 Jack 開始有2個 A 字新朋友，原來佢哋同一日落機嘅。我話總之我接埋你啦。跟住佢哋都成為咗好朋友。原來上帝一路係派唔同嘅天使，而係新朋友咪俾你試咯。點解唔試得啫？新朋友，你新朋友撳嗰個電腦嗰個掣 PowerPoint 上落，唔會爆炸啫，係咪啊？但係而家佢喺度學習，佢哋好願意好早翻嚟一齊去學習點樣嚟到去讓我哋呢個平台更加好，亦都要靠啲年青人一路去好似耕田咁。去拉線，去耕耘呢一笪地。嗱，我知你種嘢啦、菜啦，係咪？你哋要踎低，係咪啊？要去做好多嘢。原來佢哋都係我哋啲弟兄嚇，啲台啊、凳啊，係佢自己揼出嚟嘅。嗱，佢就真係要做張台啦。你本身唔係台嚟噶嘛，係咪？要做張台，呢個就係做啦。仲有我哋喺網上邊。第3，我哋除咗有實體有 hybrid， 我哋仲有就係一個網上嘅一個嘅網頁。一陣我會講多啲，但我想同你講話點解我話呢一個係一個世界性。我哋好感恩過去呢一個禮拜，我哋接觸咗唔同嘅人次。大家可以睇下，呢個可以熄一熄燈啊，唔該，阿 Jack。YouTube 話俾我哋聽，我哋接觸到嘅人喺邊度咧？加拿大接觸到1000幾人。原來有31% 係佔咗嘅。第2位係香港，有15.5%。第3位係台灣，第4位係美國，第5位係馬來西亞，然之後係英國，跟住仲有其他人嘅，因為佢個比例太細。我哋好睇到上帝原來一路使用緊我哋呢個平台，去祝福緊廣東話同埋普通話嘅華人。因為點解台灣多人咗呢？就因為有位台灣嘅姊妹，每一次崇拜嘅講道係幫我哋加字幕嘅。我哋一完咗崇拜，唔使3日就有字幕嘅。所以係多咗好多係唔識聽廣東話，但係會睇到我哋嘅崇拜嘅朋友或者弟兄姊妹。最後會講埋我哋呢個平台係我哋嘅網上，我哋有實體有 hybrid， 仲有喺網上邊。呢個網上邊係極重要。呢個係我哋嚟緊今日下晝4點鐘全新嘅網頁，
係新做出嚟嘅，又係做啦，全新做出嚟。因為原來我哋以往嘅網頁，阿 May 執事話接觸到好多唔同嘅人，以至到我哋可以能夠更加優化嘅網頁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更加能夠接觸唔同嘅人。當你一入到去嘅時候，有第一個版面，呢個版面右上角咧，你會睇到就係有我哋嘅首頁啦，有關於我哋崇拜重溫、全年讀經、參與侍奉、奉獻方法、講道重溫同埋想知更多。有幾個 page 我係十分好想大家翻去即刻試下去瀏覽嘅。當你以後崇拜同而家一樣，你 click 咗個網頁咧，你會睇到第一頁，你仍然可以喺第一頁嗰度咧有個 button 咧，咁你一 click 入去咧就會入到我哋今日即時嘅崇拜，或者啱啱嗰個禮拜完咗個崇拜。然之後咧去到第一頁嘅最底咧，你會見到唔同嘅相啊。咁我哋咧會有時會更新啲相啦，我哋咧護理院啦。呢個小朋友一齊玩得好開心啦！咁而家有一個都喺後邊玩緊啦。咁另外就係有我哋其中一 team 嘅敬拜隊啦。敬拜隊裏邊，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中間嗰位女仔Michelle， 大家記得我？我想話俾你聽，好多人問我點樣識佢哋嘅，我識咗佢哋幾耐嘅。另外咧，如果你入到關於我們咧，你就會好清楚見到我哋教會嘅相片啦。然之後落啲咧，你就會見到一個 YouTube 嘅片嚟嘅。就係咧教大家點樣去泊車。我真話俾你聽，嚟我哋教會泊車係好方便嘅。你話係咪㗎？我今日唔係喎。跟住咧，呢個一啲都唔靚仔啦嚇。咁咧就係咧嗱，你見到咧我哋用嘅字嗱，今日你見到我呢件衫咧，其實我飲衫嚟嘅。我屋企得2-3件飲衫嘅啫。我好認真對待每一次崇拜。上一次有一次我着咗件我3件飲衫，即係咧上電視啊！以前上電視嗰件就係以前上 TVB 噶啦嚇。咁咧呢件咧就而家上 Fairchild。咁咧我就着咗之後，跟住收到好好嘅 feedback， 特別係啲年青人，佢話：哎呀，呂 Sir 好啦，你可以同我哋近啲啦。我話係啊，我就係想得着你哋。我而家呢個平台，我哋唔係淨係俾我哋自己一班信咗嘅人。教會係要出去嘅，我哋係要接觸年青人。我話你有冇聽耐咗？我今次邊度啊？跟住話聽晒啊咁。唔怪之有一次喺 New York 有個浸信會嘅執事，佢同我講，佢話呂傳道，你可唔可以着少啲西裝，多啲可以其他嘅服飾？雖然我而家都流緊汗，所以有時愛靚都唔愛命啊！嗬你哋就着晒短袖衫啦咁呢度咧就有我一個嘅介紹。其實我諗住我想同大家一齊點樣去耕呢塊田，耕上帝俾我哋呢塊田。泊車你再落啲咧，你就會見到咧嗱，成個 Victoria Park 係泊車免費，但係仲有係俾幾蚊嘅咧幾蚊雖然好多，但係如果你緊急翻嚟咧，我覺得值得嘅。就係咧，你喺呢度行過馬路，呢度銘恩唔係呢度唔係銘恩堂，我講咗我哋舊嘅教會添。呢個沐恩堂。行過對面呢條馬路過嚟唔知幾多分鐘咧，3秒到啦咁就有呢個停車場。呢個停車場係好好泊嘅，我自己落過去噶啦，親身一次你都知啦，係咪？呢個停車場咧行遠啲都要2分半鐘嘅，但係咧就係難泊少少。你落去嗰下，另外一頁崇拜重溫。而家弟兄姊妹整到好靚嘅版面。就係話咧，你可以入到去，你一 click 呢一度咧，進入敬拜咧，咁就可以咧係入到去重溫。呢個我特別好想問大家，我哋教會全年讀經計劃，你千祈唔好表態，究竟有幾多人真係每日有讀經？其實呢個全年計劃係我同師母、我同太太。我哋真係輪流讀經，每日讀1章。因為對我哋嚟講，最緊要餵養大家係咩呢？就係聖經。每一個人讀聖經一定會被鼓勵。但係如果你話你想靈命成長，但係你又同我講，我哋每日讀經其實最長嗰日係唔超過18分鐘㗎，應該。有啲人話俾我聽揸車聽，有啲人話俾我聽洗碗聽。但係起碼你可以聽。如果你真係一路聽嘅時候，我哋已經出咗埃及㗎啦。大家成日都話讀聖經出唔到埃及啊嘛，因為我拍心口，我同師母一齊帶你出埃及。
我哋真係落實每日同大家一齊讀聖經。如果你真係未開始，因為我唔想你嘥咗我哋弟兄姊妹嘅心機，嘥咗我唔緊要，但係背後其實好多人做咗唔同嘅嘢。你諗下，你要出到呢個計劃，你要每日 upload 係咪啊？你仲要 upload 個網址。我哋教會弟兄姊妹仲好好啊，係每日 send 去 WhatsApp group， 驚你 click 上網都困難，我 send 去 WhatsApp 俾你。好感恩，過去呢1-2個禮拜，有另外啲弟兄主動話：哎呀，我見啲弟兄姊妹太辛苦啦，我幫手做啦。幾美麗嘅圖畫，就係咁啦。你有機會有個平台俾佢侍奉，如果唔係你就擠壓咗本來想侍奉有恩賜嘅人，佢都發芽唔到，長大唔到。所以當你去到呢個全年讀經計劃，我好想你，如果你之前錯過咗唔緊要，之後慢慢補翻。但係我想你由7月3號開始聽翻。7月3號，因為係撒母耳記上嘅第1章，你開始了解到撒母耳嘅成長。我想你呢度開始，每一個祈禱會我都會問大家：你聽咗未？唔係嗰個廣告你飲咗未？係你聽咗未？或者你睇咗聖經未？當你 click 入去嘅時候，你就會見到呢個都係一個版面，有邊個幫我哋每日喺網上面上載呢？就係一個喺台灣嘅姊妹。所以我哋而家幫我哋一齊做侍奉嘅呢一個平台，唔係淨係溫哥華，有香港、有台灣、有美國、有香港，同我哋一齊去做侍奉，一齊去耕耘呢一個平台。佢每日就係咁樣上載，好有心機整咗呢個版面，希望大家會真係能夠幫到大家靈命上有成長。另外一個係叫做參與侍奉。你入到去嘅時候有個表，所以頭先我話我哋係世界性嘅。就算而家睇咗你馬來西亞、你台灣唔同嘅弟兄姊妹，你都可以一齊。我一定會諗到辦法幫你成長，一定諗到辦法有侍奉嘅崗位係俾你。然之後最尾講埋想知更多，我哋舊嗰個網頁都有㗎，就係有想知更多。有一日我收到個 email，個 email 佢話啊，呂傳道，我咧哋識少少音樂嘅，我哋知道咧你教會都缺乏敬拜嘅弟兄姊妹，我哋咧可以嚟幫下手。嗰次完咗崇拜，我呼籲之後一陣間就收到喺呢一個版面啊，就係我哋收到個 email，嗰個就係 Michelle 同阿 Bruce 佢 send 俾我哋。啲人成日都問我哋點樣認識，就係有一次我幫美國一間教會講一個嘅 Zoom 嘅佈道會，嗰次個人數唔多，得20零人。但係原來 Michelle 話俾我哋聽，當我認識我哋教會嘅時候，因為佢嗰日本來俾美國嘅弟兄姊妹聽嘅，點知唔知點解有人俾咗條 link 佢，佢又走咗去聽，跟住然之後佢就認識咗我哋，跟住一路就同我哋一齊去侍奉。佢而家每個禮拜都有參加我哋嘅網上崇拜，每一個月至少有1、2次會嚟幫手敬拜。呢個就係 One Church。我哋一啲都唔介意幫美國一間教會，佢都翻唔到嚟嘅，你又幫佢？香港係啊，呂 Sir 好多人睇啊，香港嗰啲，咁有乜用啫？都翻唔到嚟我哋教會嘅。第一，最緊要你翻教會；第二，上帝好錫我哋。大家成日都話，點解你成日提住 Matthew 仔？點解你成日提住楊姨？因為佢哋啱啱兩個極端，極端咩咧？極端咩啊？啲頭髮嘅顏色咯，係咪？佢係我哋嘅侍奉人員最細嘅，佢仲有2年先入大學。佢係我哋侍奉人最年長嘅。Matthew 仔，我點樣識佢哋啊？我啱啱上個禮拜同 Louis 食飯，佢都開始忍唔住要讚個仔啦。你知啦，啲爸爸唔讚噶嘛，係咪？就算好好都話 OK 咧，係咪？但係佢話我真係見到佢呢半年好大改變。今日佢自己搭車翻嚟嘅，因為爸爸要幫我車唔同新朋友。佢9點嗱，嚇親佢啦，跌嘢啦而家。9點39分翻嚟，佢話佢發覺佢而家好上心。而家係 Matthew 仔 train 隔離嗰4、5個弟兄姊妹。佢上個禮拜同我講，佢話呂傳道唔驚出錯嘅，佢成日都安慰我嘅，真係慘。佢同我講話唔驚出錯嘅，佢話每一次出錯就令我哋學點樣執生。佢話真正我要教佢哋嘅
唔係教佢哋嗰啲踢裂，係教佢哋執生。幾型啊呢句嘢！你有冇諗到係一個14、15歲嘅小伙子講？所以你話我哋點會唔交棒啊？就係俾你哋呢啲啦。我都差唔多要計劃退休噶啦，知唔知啊？要交棒俾你哋啊！你哋叻過我好多啦。我哋邊度諗到半年前一個10幾歲嘅小朋友幫我哋做咗個網頁，再而家一路咁上手，呢個上帝俾我哋恩典嚟，就係因為 Louis 個家姐喺香港聽咗我哋啲講道，然之後揾我話：哎呀，佢哋回流啊，你照顧下佢啊咁。我都係接待嘅咋，但係接待咗天使。所以咩叫 One Church 啫？原來上帝係我哋嘅頭嚟㗎，耶穌係我哋嘅頭嚟㗎。我唔使擔心下一步點啊！我嘅信心大咗好多啊，弟兄姊妹，特別喺呢半年，因為我哋有一個好嘅平台，我哋有一個好嘅平台可以犯錯，我哋有接納，有包容。呢個表就係當日 Michelle 填咗嘅，翻嚟。最後就係都係想知更多，就係當你問問題嘅時候咧，直情有得俾你揀，係想信耶穌啊，想了解更多牧恩堂啊。俾我哋揀，俾佢哋揀，究竟想答啲乜嘢？最後就係希望我哋能夠真係帶住一間教會 One Church， 所有都係我哋嘅身體，我哋不分宗派，我哋願意彼此相愛，我哋願意彼此包容，深信呢一個平台就會係為上帝發亮發光。讓我哋一齊低頭。我哋先有一個默想嘅時間。今日呢段經文，耶穌再一次，原來一個我哋以為好簡單嘅道理，燈梗係要擺出嚟啦。但係耶穌卻強調再強調，話有耳可聽嘅要應當聽，話你哋要留心聽。或許可能在座嘅人當日就係以為佢講啲嘢好簡單，以致到唔留心聽，或許冇人會做出嚟。今日上帝俾我哋好多人有唔同嘅恩賜，我哋點樣去運用我哋嘅恩賜？我哋每人都係一盞燈啊！但係我哋係咪經常揾個籃笠住咗我哋，以致到可能你身邊嘅人、你嘅同事根本就唔知你係基督徒添？今日呢段經文讓我哋再一次思考，我哋點樣成為光？我哋點樣就係鹽，就係光？讓我哋一齊禱告。親愛天父，我哋多謝你，我哋多謝你裝備我哋，我哋多謝你俾到有一個牧恩呢個咁好嘅平台，我哋多謝你俾牧恩有一班好忠心嘅弟兄姊妹，以至到當佢冇牧者嘅時候，當佢哋覺得自己係冇牧人嘅時候，但係你俾佢哋堅持。我多謝你俾到一班執事，佢哋願意俾到我哋一班侍奉人員好大嘅空間，佢哋願意俾我哋去試，願意俾我哋去做實驗。因為實驗嘅意思係我哋可以去錯，我哋可以去諗辦法做到最好，以至到好多弟兄姊妹願意嚟到喺我哋呢個牧恩呢個平台上。你俾我哋有實體、有 hybrid、有網上，我哋真係感謝你。求你讓我哋能夠同心合意，我哋所做嘅為嘅就要得着未得之民。我哋唔係要做一個 social club， 我哋唔係要做一個俱樂部，淨係我哋一班弟兄姊妹喺度就話我哋喺呢度真好。我哋唔要抹殺想侍奉嘅人嘅心志。求你俾我哋願意懂得點去栽培想侍奉嘅弟兄姊妹，栽培未信嘅朋友，以致到我哋成為一個發亮發光嘅平台。求你俾力量，俾智慧我哋。我哋咁樣禱告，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，阿門。